日月求星啊。點解星係啱尾呢？唔可以星行頭呢？係話你問到我呢，我坦白嘅同你解釋，我都唔識唐字，我點知邊個行頭邊個行尾？不過我唔係咁樣同你解釋喎，我同你講日月求星係俾你講月球一齊㗎，日係日頭嚟㗎。星呢行啱尾呢，我同你解釋過啦。星啊，你睇到啊係星，粒粒都係星。有啲係叫做球星，有啲係叫做日星嚟㗎。我嗰隻解釋㗎嘛，係咪？有啲星係日頭嚟㗎，日咧大過我哋嘅日頭成千倍都有㗎。成千倍都有啊！星都係日，星魚都係球嚟㗎。好似你睇到嗰粒星，好光嘅豬頭藻喺日頭起嗰邊，叫做咩邊 ？East 叫咩？東喺東嗰時，朝頭早啲6點起身睇個星好光嘅啫。嗰粒星係叫做球星，唔係星。都係星嚟嘅，不過你叫球星，係一樣我哋球咁樣嘅，行我哋嘅日頭嘅。日揾頭去高啲咁多咧，喺嗰粒星嗰度高啲咁多，一時唔係周時嘅，高啲咁多。一粒星好似紅色嘅咧，嗰粒咧係紅嘅咩？火星嚟嘅，高啲嘅紅色嘅。嗰粒咧係球嚟㗎，一樣我哋嘅球，你唔係星嚟，不過你華人個個講星星，係一種嘅球星嚟嘅。係話你係星咧，佢咁樣斬下咧，嗰啲星咧係日頭嚟㗎，所以咧佢講日月球星就係咁咯。呢個星咧，星又係去，球又係。嗰個係叫做日星同埋球星。